嚟到以下呢條圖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常見嘅圖形嚟噶。咁啊，今次咧就俾咗 AB 就會係 parallel to CD。咁喺幅圖上邊咧，亦即係 AB 同 CD 咧呢兩度咧就加翻個箭嘴。Part A 咁我哋就想 prove 翻呢個 triangle ABE 就同 triangle DCE 咧就會係 similar 噶。咁首先咧，同學亦都要留意翻我哋 Z 型呢個位置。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講得到，而家以下呢一隻角咧就會等同於下邊呢一度。咁所以對應翻咧，我就先叫翻上邊呢一隻角就會係 angle ABE。咁 angle ABE 咧，其實對緊呢個就係 angle DCE 啊。咁我哋會見得到咧 DCE。咁啊，對翻呢個 angle DCE。咁個原因咧，呢一度 Z 型咧，咁同學喺中一嘅時候都學過啦。呢兩隻角嘅關係咧就係 alternate angles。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 alternate angles， 跟住 AB 就會 parallel to CD 啦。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再睇第二 pair 角啦。今次咧就會另外一邊嘅 Z 型啦。我哋就可以講得到，以下呢一隻角就會等同於下邊呢一度。咁我就叫上邊呢一隻角咧做 angle BAE 啦。咁所以 angle BAE 咁嚟對翻啦。如果呢個 BAE 我哋睇翻 BAE 咧就係對緊 CDE 啊。咁所以就等於翻呢個 angle CDE。個原因咧就同樣地都會係 alternate angles。AB parallel to CD， 咁你就會有第二 pair 角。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剩低呢一 pair 角咧就必定係相等㗎啦，因為我哋已經有兩 pair 角係相等啊嘛。咁所以我哋第三 pair 角咧都相等。咁點解呢兩隻角相等咧？有兩個 reason 可以寫嘅。咁你留意翻啦，呢兩隻角咧就一樣㗎。咁所以咧我就叫翻做 angle AEB。咁 AEB 咧 ，AEB 就即係 DEC 啦。咁啊等於翻呢個 angle DEC。咁我寫咗最正統嗰個先啦。點解呢兩隻角相等咧？其實佢哋嘅關係就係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s 嚟㗎。咁如果同學唔寫呢一個嘅話咧，可以寫 angle sum of triangle 嘅。OK， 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證明咗三 pair 角相等，因此我哋呢個 triangle ABE 就會係 similar to 呢個 triangle DCE。個原因咧就會係 AAA 啊。好啦，咁方便啲我哋去討論啦。咁喺呢一度咧，我亦都將以下呢個圖形再 copy and paste 多一次出嚟。咁你睇翻呢幅圖啦，頭先就講到就話而家 AB 咧就會同 CD 就會 parallel。咁所以我哋呢一度有第一 pair 嘅 alternate angle。以下呢一度咧就會有第二 pair 角嘅 alternate angle， 咁就可以引申得到咧，其實上下兩個三角形咧就會係 similar 噶。咁 similar 咧就即係將幅圖形放大縮細之後咧就會重疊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就將下邊呢個咁啊倒翻轉，咁然之後放大翻咧，你會見得到呢兩個三角形咧就完全重疊咗嘅。咁當中咧 D 個位置咧就係對翻 A 個位置，咁所以你會見得到咧。而家 D 呢隻角嗰個位置咧就係對緊 A 嗰度啦。另外呢一度咧 C 同 B 咧就對埋咗一齊嘅，即係呢度 C 同埋 B 咧就對埋咗一齊。咁啊，剩低呢一隻角咧都會相等。咁所以咧，同學就記住啦，一旦我哋會有一對嘅平行線喺度，然之後咧就會引申得到上下兩個三角形咧就係 similar 噶。咁咧之後去到 Part B 咧，佢就俾咗 AB 嘅長度、CD、AE 以及呢個 BE 嘅長度，就想佢哋揾翻呢個 CE 嘅長度係幾多啊 ？Part B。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先睇翻上邊，我哋就已經證明得到 triangle ABE 就會 similar to triangle DCE 啦。呢個咧就會 proof 噶啦。咁一般嚟講咧，其實我都建議同學咧就直接寫晒三個分數，因為如果同學係咁慢慢去諗邊條邊對邊條邊嘅話咧，有機會會揀錯啊。咁所以我哋而家兩個 similar， 咁啊直接寫翻三個分數 AB over DC 就會等於 AE over 呢個 DE， 亦都會等於翻呢個 BE over CE。個原因咧就會 corresponding size similar triangles。咁所以我哋就填充啦。AB 我哋知道係8啦 ，DC 咧就知道係6，AE 咧題目俾咗係5嘅 ，DE 我哋未知。咁 BE 咧題目俾咗係4啦 ，CE 我哋未知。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想計 CE 啊嘛。咁所以如果你想要計呢個 CE 嘅時候咧，其實中間呢個分數咧就多餘嘅。咁多餘冇所謂，你唔用咪得咯。咁所以我哋8 over 6就會等於4 over CE， 變相呢個 CE 嘅長度咧就會等同於3 cm。咁就記得俾翻單位。咁以下呢個咧就會係第6條嘅 solution 啦。